Hello，各位波友、超級波友、曼聯球迷同埋網友好歡迎嚟到第5779集嘅節目啦。咁今集節目咧同平時一樣噶都係會員優先波友同埋超波友咧優先睇嘅。希望大家咧，如果仲考慮緊嘅話咧，盡快就成為我哋嘅會員OK，咁今日節目咧會同大家講講咧一啲轉會嘅消息啦。喺呢個時候其實都時間尚早噶，但係你見到 Fabrizio Romano 都好勤力嘅，基本上咧一兩日就會出片。每一條片咧都會掂到少少曼聯嘅，我相信呢個都係因為係曼聯係流量密碼嘅原因啦。所以都會講翻少少 update 啦咁但係咧其實亦都咧係好想同大家分享。上一集咧就同大家講咗卡域克係咪我哋搞錯咗，唔係呢條片，上一條片係呢一條，我哋嘅卡叔係咪曼聯版嘅哥迪奧拿咧？咁我見到好多朋友咧都有好嘅回應或者一啲佢哋嘅諗法噶。咁今條片咧就繼續再講啦。其實我哋入球能力一啲分析究竟今季嗰個入球能力係咪即係強咗好多，同埋係健唔健康咧咁樣樣噶。咁就 OK，不過咧要做一個叫做遲來的感謝環節先。點解咁講咧？因為咧呢幾位朋友咧，其實就即係過咗今一段時間咁我都冇機會講。點解咧？因為咧大家唔知唔知啦YouTube 有啲嘢咧就冇得解釋嘅，唔知點解咧有啲 message 咧就佢會隱藏咗噶咁隱藏咗咧就令到咧我睇唔到。但係我都明知道 YouTube 會有啲咁嘅嘅嘢噶啦，咁所以咧我就間唔中會睇翻隱藏咗嗰啲係咩嚟咧？咁原來有啲咧就係好正常嘅留言，甚至乎IDK 街咧就做咗課金添嘅，我就唔知點解 YouTube 隱藏咗，所以一路都冇機會讀噶。咁而家就分享翻噶，所以咧呢幾個都係叫遲來的感謝。IDK 街咧就係課金咗呢個波蘭幣25元啦。咁我就話唔知點解5774集咧就不能夠課金，冇咗嗰個多謝嗰個掣唔知點解啦所以咧就喺5773呢條片咧分享留言。今場咧覺得卡叔係有運到腳趾尾即係呢個係應該係水晶宮嗰場曼聯上半場踢得不太好，下半場好唔穩下半場唔知點解係紅牌加12碼，我覺得係黃牌加12碼就合理啲。之後踢咗一個人咧先至見到有起色。今場咧又袋3分，而家咧最緊要係利記同埋拉保持距離，利記氣勢都幾勁。周中作客對紐卡素係硬仗，球員要集中，曼聯加油。咁好可惜啦，我哋結果紐卡素場波就輸咗啦。咁就另外啦，阿柯西亦都有個留言嘅，又係隱藏咗，唔知點解佢話大巴咁樣抬舉我係智者雖然錯過咗大巴嘅直播，都要留言支持大巴用新嘅方法開直播。雖然大巴咧一開始都忍唔住講咗4個英文字母，希望大巴多啲開直播，就算我幾冇緣分，都好想多啲機會參加到直播。多謝支持大巴呢個諗法咧有趣噶。咁我而家咧因為呢段時間咧就唔係咁多比賽啦，同埋咧 channel 嗰度咧嗰個收聽率都有啲幾大嘅變化。咁所以咧我都諗緊係咪又係要做一啲改變。所以咧我都即係同埋啱啱嗰個新嘅方法咧，其實都我遇到一啲難題咁所以咧我都考慮緊個台會唔會有啲改變。咁而家都係一個初步醞釀嘅階段咁遲啲有一個即係決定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噶不過都係嗰句，對於所有嘅會員即係巴友同埋超級巴友咧，應該就冇乜大影響嘅。咁另外啦，阿 Conan 咧亦都咧就課金咗好似係俾我哋嘅。咁咧就嗰個留言咧就喺呢度。咁就係今場波輸波咧，毫無疑問一定非常之失望。皆因曼聯今季咧第二次喺人多打人少嘅情況之下咧全失3分，上一場就愛華頓啦，大家都記憶猶新。其實今場嘅今季曼聯曾經試過5次對手領紅牌嘅，包括車仔嘅 Robert Sanchez、多菲嘅基啦、熱刺嘅 Romero、水晶宮嘅 Lacrosse 同埋呢個呢個名我其實聽翻啲英文咧，我大約記得佢哋點讀，不過而家又唔記得咗啦。同埋今場嘅 Ramsey成績係3勝2負。如果呢兩場輸波做得好啲咧，相信可以爭取到更多嘅分數。不過 Colin 都唔止呢兩場噶啦，即係有好多場波咧，其實我哋只要做得好咁多咧，就攞到好多分。不過冇辦法啦，今季就係咁。咁講翻啦今場波45分鐘 Ramsey 毫無疑問係插水，兩黃一紅都冇判錯，即係 Ramsey 咧自己戇居不過唔知係咪球證嘅心理壓力影響之後好快就判翻12碼俾紐卡素補翻數。
其實咧，般奴咧嗰下咧接觸真係唔算大，俾12碼係唔係有錯，俾12碼都唔係有錯，但係今季咧見過唔少次呢啲情況咧冇俾12碼嘅，只能夠講般奴咧太心急落腳。至於我哋班球員咧，當然都係水準以下啦。正選嗰班當然有疲態，但係替補嗰班咧級數又麻麻。曼聯咧又俾紐卡素少一日休息，同埋紐卡素咧都係同埋作客紐卡素都係長途跋涉。即使紐卡素打少個咧，曼聯都冇乜明顯嘅優勢，咁係咁嘅原因。或者咧，阿卡 Sir 可以早少少搏殺，等阿文仔啦、施珊啦可以早啲入局會更好。不過呢啲都係只係馬後炮。講真，雖然踢得麻麻，但係唔係冇得贏，只能夠講今場 Ramsdale 表現太出色。仲有不得不講就係今場波最大罪人係馬拉士啊！講真，級數真係太差，英冠都唔知夠唔夠班踢，加上太耐冇踢啦，狀態各方面都好差，睇嚟咧都要等完約甩噶啦。今場就當係俾卡叔一個大考驗。其實之前發揮都已經唔係好噶啦，不過都攞到分。今場就真係1分都冇，未必係壞事。等球員同卡叔可以及早知道問題喺邊，而家冇咗呢個不敗嘅包袱咧，可能遲啲會更加好。加油啦，卡 Sir！仍然對卡 Sir 帶曼聯衝歐聯席位有信心，卡域最高。咁我都仍然一樣啊，我都係仍然係對於我哋即係衝到呢個歐聯嘅位置咧，我就真係講真唔係太擔心嘅。只要我哋做得翻之前嘅嘢，因為講過無數次噶啦，我哋好多時咧一場失敗咗之後咧，就好難先即係打翻呢個狀態同信心。如果呢一樣嘢都阿卡叔能夠改善到嘅話咧，咁真係對於佢主教坐正呢一個好大嘅強心針。不過我哋就會睇下餘下，尤其是嚟緊對維拉呢一場波係點啦。最後咧，亦都係一個遲來的感謝啦，就係阿 Leo 啊，課金咗50蚊支持我哋嘅。咁多謝晒以上各位嘅支持吓。咁都係嗰句噶啦。由於近排咧，即係我哋個台嗰啲 view 數成都有啲變化，所以我都諗緊又要做一啲改變嘅啦。不過暫時未有決定，等我少少時間啦。好啦，咁講真啊，點都要講翻一啲嘅轉會嘅消息啦，係咪？咁轉會消息就離不開留不低。呢首歌唔知大家識唔識？連咩出賣年紀系列啊，就係講，梗係要講阿 Fat B 嘅一啲片啦。咁Fat B 咧好醒目嘅，佢每條片都有講少少曼聯，起碼有曼聯個 logo 喺度。咁呢一條片就講咩咧？就係一個咧，我哋傳聞啦，我哋好有興趣嘅翼鋒球員叫 Diomande。咁咧就話咧，我哋就派咗呢個球探咧去萊比錫咧睇佢噶啦，觀察佢噶啦。咁好正常啊！講真，呢個都講咗咯，同埋呢個咧，亦都係嚟緊嗰夏季轉會窗肯定就係咧非常多球員，非常多球會爭嘅一位球員嚟噶啦。咁所以我哋派球探去睇佢咧，都係即係講真啦，你知我知，單佬都知嘅一個情況噶啦。咁另外第二條片咧就係啱琴晚嘅片啦，錄音之前嗰一晚。就係一啲huge summer moves， 即係一啲好大嘅暑假嘅即係轉會啦。咁當然啦，其實其中最主要就係講到咧係其實麥亞里士打咧都講少少關於曼聯，因為都傳過啦。但係我都係嗰句啦，麥亞里士打嚟曼聯呢單嘢咧就得啖笑嘅啫。喺利記都只能夠即係我唔知啊，我理解佢好似都係成日都後備嘅。咁會唔會嚟到曼聯打正選咧？或者嚟曼聯即係代替卡斯美路咧，我個人覺得就應該唔會咯。另外就講福哥啦。咁福哥嘅情況咧，唔係呢張片。福哥嘅情況咧就咁講嘅，佢就話啦，其實同之前講嘅基本上都一樣嘅，就係根據佢最新嘅消息都係同之前一樣啦，就係話曼聯就企硬3000萬歐羅噶啦，咁你俾到嘅咪攞咯。咁如果唔得嘅，咁咪翻嚟先咯。以福哥今屆嘅表現喺巴塞，梗係大把球會要啦。咁樣會唔會講到最後真係俾我講中，佢真係去大巴黎呢？因為我幾屆之前已經講話福仔會去大巴黎噶啦，真係唔知啊。即管睇下個情況係哪樣。咁就講真，如果大巴黎就一定唔止3000萬啦，好老實。所以其實曼聯有數噶。如果真係咁樣發生的話，好咁跟住之後就大巴塞咧，亦都好淡定有錢剩嘅，因為點解咧？佢就同阿福哥咧就已經傾掂咗晒啲個人條款啦，據聞。咁係咁樣嘅話咧，其實佢都淡定有錢剩。咁只不過咧，講真，有時咧根據即係我哋嘅理解就係話，有時巴塞就唔係唔想攞3000萬出嚟，不過問題佢又要搞呢搞路，做幾廿萬樣嘢先攞到咯。咁同埋最重要就係佢會唔會有其他重點比福仔更加重點嘅收購咧？咁樣就唔知啦。
因為琴晚打完歐聯嘅第一回合咧，都只能夠1-1摸和呢個紐卡素，咁會唔會即係呢個歐聯嗰度就有啲危機咧？咁雖然佢下一場係主場啦，去到呢個老營球場係咪會贏翻紐卡素，我就真係答唔到你啦。咁轉會咧大致上就好似係咁多啦。咁咧就想講翻我哋嘅入球方面啊。咁咧其實咧就啱啱見到呢官網出咗呢個 post 啦。我哋今屆球員嘅入球啊，包括保姆就9球啦，高生就8球，班奴就7球，卡斯米路就6球，而古雅咧亦都係6球嘅。咁老實講啦，一啲即係又係嗰一杯水嘅，半杯水嘅理論。咁啊，如果悲觀嘅就真係渣成隊曼聯又話幾勁，今季點樣犀利，而家排第3，冇一個球員有雙位數入球喎，真係不知所謂啦咁樣。咁同樣嘅數據啦，咁我作為一個樂觀嘅曼聯球迷，我就會覺得都唔錯。雖然冇一個球員攞到雙位數，但係其實個入球咧都分佈得幾平均，因為入得最多嗰個保姆同埋排第5啦，嚴格嚟講即係兩個雙4。嘅排第5嗰位咧，都係只係相差3球啫。咁即係其實咧，如果我哋樂觀咁睇咧，我哋今季嘅入球數字咧就相當之平均，即係咧人人皆能入球噶吓。咁其實咧就即係好似都幾樂觀啦咁樣。咁另外啦，再講埋咧就係話我哋喺今屆英超淨係講嘅總入球，因為其他嗰啲比賽咧，我哋冇周賽踢啦，足總杯同聯賽杯又踢咗一場就算啦，咁所以我哋基本上差唔多所有嘅入球咧，都係喺聯賽嘅入球噶啦。OK， 嗱咁睇翻，原本咧我哋尤其是舊年咧，同埋今季初嘅時候咧，個入球數字真係悶悶地嘅。咁但係而家咧，你睇翻，暫時英超排第1嘅阿仙奴就入咗59球，曼城都相當勁噶啦，入球能力係嘛，都係入咗59球，而我哋咧都入咗51球。咁老實講啦，大家都明白啦，我哋其實嘥咗幾多機會啊！如果我哋某啲機會做得好啲咧，其實我哋入到60球咧，其實我一啲都唔覺得驚訝。咁但係當然啦，我哋事實上係糟蹋咗或者即係失咗好多機會啦。咁所以而家只係入得51球。咁但係睇翻啦，一路對落去，去到第12位嘅爪卡數咧，其實我哋今季英超咧暫時喺入球方面咧就排第4，就除咗暫時輸俾頭2位之外咧，就係輸俾第5位嘅車仔嘅啫。咁其實都係只係爭2球。所以咧，其實我哋一啲都唔難嘅。如果要恰如其分地喺入球方面咧，能夠做翻我哋應該嘅第3位嘅話，但係相反啦，反而喺失球方面咧，我哋就喺頭5名甚至乎頭6名都係最差嘅，就係我哋失咗40球而第2位喺頭6名嚟講，第2位就係39球嘅利記。咁大家都知今屆嘅利記其實都後防都慘不忍睹噶啦。咁但係我哋失球咧仍然多過佢。更加重要嘅一樣嘢就係咩咧？檸檬仔，我哋嚟即係啱啱卡叔之後嗰咁多場波，我哋都話佢好表現，但係咧零封對手咧，好似唔知得1次起2次止嘅啫，非常之少，基本上場場都有失波咁滯。咁所以咧，即係其實我哋要專注入多啲波之餘咧，防守當然更加要加固啦。咁防守我哋今集就唔好講住純粹講進攻。OK， 以上咧就係 so far 我哋見到。好似都偏向雖然話我哋冇一個個別球員係攞到雙位數字嘅入球，但係你見到有幾平均，同埋總英超嘅入球球數咧，其實都唔錯。咁所以咧，係咪大家都應該偏向樂觀咧？咁但係最尾咧，我都有一點咧，唔知大家有冇留意，我就都幾覺得幾重要嘅一樣嘢咧，就係咩咧？正正就係呢一樣嘢啦。因為點解咧？大家會可能有留意到啦，因為咧大家都知啦，無論官網好啦，或者好多唔同嘅媒體或者一啲即係我哋自己漫迷都係啦，就好中意咧就攞一啲什麼紀錄攞出嚟講又話破咩紀錄。咁班奴咧就其中一個咧今季破咗好多紀錄嘅球員，咁包括參與入球數字啦，包括助攻啦，包括一啲中場嘅數據啦咁樣樣。呢個亦都係我覺得。如果要討論我哋進攻能力一個最大嘅隱憂，我諗大家都估到我講乜啦，都唔係就係今屆嘅。不過今屆咧其實都幾明顯，就係話咧我哋嘅球員點解能夠平均分佈入到咁多球咧？因為重點都係製造機會嗰個咧都只係得阿班奴一個，所以班奴咧不停地破助攻
入球今年少咗咧，因為佢初阿莫廉嗰頭大半季咧就打後咗啊嘛。咁但係佢亦都幫手製造好多機會。咁所以咧，我哋呢個單天保至尊一個 single point of 可以講係 failure 啦，即係一個單一個情況去太過着重我哋製造機會入球方面嘅一個點咧，呢一個係相當之大危險嘅。咁好老實講，呢個嗱你問我啦，我都覺得係阿莫廉睇到呢一樣嘢，所以咧就特登等佢褪後一格。等前邊幾個球員可以做多啲聯繫同埋互相係做多啲入球，咁呢個咧其實亦都係咧，我話即係阿莫廉一個幾好嘅配置或者設計，因為呢個咧長遠嚟計咧，可以令到我哋呢個所謂嘅 single point of failure 啦，即係單點嘅太過倚重佢而成為一個好大嘅危險，佢希望可以解決到。咁但係講真啦，又係嗰句啦，由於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球員就係孟治受傷。咁另外阿卡叔嚟咗之後咧，打起咗嘅多古亦都受傷咧，就令到呢件事咧未能夠成形，因為咧我哋其實喺前鋒方面高山又未能夠即係好快咁 pick， 即係雖然而家高山已經係踢得唔錯，咁但係咧都未至於係一個即係好強嘅殺手或者射手級嘅球員啦。咁所以咧阿古亞亦都要喺前邊比較幫多啲手，而未能夠做到一個譬如代替般奴嘅工作，同埋古亞本身自己個踢法亦都唔係太過接近般奴，反而阿孟治應該就比較接近啲。咁另外咧，其實咧講真啦，你問我一個比較喺打得前，又係有能力幫手製造機會嗰個就係阿施生，但係好可惜施生一來嘅機會唔多啦，二來佢嘅腳下功夫你又真係旺角隔離嘅，即係油麻地，即係麻麻地，咁所以亦都做唔到。咁所以你哋見到無論係阿莫廉又好啦，或者係而家嘅阿卡叔都好啦，其實佢曾幾何時咧，唔係曾幾何時 ，actually 佢而家都仲係希望咧，阿文奴同埋卡斯美路可以分擔般奴製造機會嘅工作嘅。你見到卡斯美路即係越打越前或者好多時佢都會俾到一啲靚嘅直線波，就係咁解啦。咁講真。仲有一個重點，就係呢個就阿莫廉嗰個時代比較重要啲，就係後防，尤其是中堅或者兩個閘位去成為呢個進攻嘅起動點咧，亦都係佢好想做到嘅嘢。咁但係好可惜啦，其實咁多個後防嚟講咧，唯獨是咧就係阿馬天尼斯比較做得好。但係大家都知啦，阿莫廉之所以咁大劑要走咧，其實阿馬天尼斯一路都出唔翻咧，呢個都幾重要。咁卡叔開頭點解對波踢得順咁多咧？其實馬天尼斯踢得翻咧，亦都一個幾重要嘅元素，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咁但係啦，一去到馬天尼斯一受傷，我哋隊波咧又開始溫得唔順啦，因為本來咧就分散多好多，般奴加馬天尼斯都可以成為起動點，但係當馬天尼斯一傷，卡斯美路係補到少少，但係都係始終嗰個起步，即係進攻嘅起步點或者進攻嘅發動人咧，又係去翻般奴嗰度，咁結果咧又係變咗個即係進攻方面咧，又係即係嗰個順暢度又減低咗好多。咁所以咧，其實我個人咧，我覺得令我比較失望嘅一個球員咧，就係阿文奴啊。其實咧，阿文奴咧，我個人嘅覺得咧，佢其實可以幫到般奴好多，即係佢應該成為譬如般奴以後咧第二個進攻嘅起步點，因為佢嘅位置嘅問題啦，亦都因為佢嘅能力問題啦。我覺得其實佢有呢個絕對有呢個potential 啊，即係可造性咧去做到呢一樣嘢。而你見到咧，阿莫廉唔知唔俾佢踢係咪因為呢個原因，即係佢想製造佢，即係訓練佢定點啦。而初初幾場咧，阿卡叔俾佢踢咧，其實佢都開始做到多少少呢一樣嘢。咁但係咧，跟住之後又我尤其是留意咗佢好耐嘅，好幾場波都係，即係近幾場波都係，佢一攞到波第一個反應係咩啊？回後俾中堅嗱。如果馬天尼斯喺度嘅時候咧，呢個都即係可以接受，因為馬天尼斯都幫手做到策動。但係當馬天尼斯唔踢，佢後邊嗰個係老麥嘅時候咧，咁呢一樣嘢咧就變咗咧，我覺得咧就太過被動啦。即係文奴應該要主動啲去將個波運去前邊，甚或乎同前線嗰3個球員多啲合作，去俾一啲直線或者一啲大斜線轉邊俾佢哋去製造攻勢。但係咧我就實在見得太少，我唔知點解。
咁另外咧就仲有一個中堅球員，我都想解釋少少點解阿約羅有咁多機會上陣咧近期，因為我見到嘅嘢咧就係約羅咧就係曼聯係好想培訓佢成為一個好似馬天尼斯咁有一個策動進攻嘅能力，但係咧約羅嗰個策動進攻能力同馬天尼斯有少少唔同啊。約羅咧就比較勁咧，就係佢嗰個引球前進，去到對方個三閘線先至去放走個波。咁當然啦，呢件事有好有唔好啦。當你如果能夠一個中堅帶波去到對方三閘線咧，相對嚟講係比較容易嘅，因為對手咧唔會有一個人專 mark 你嘅中堅噶嘛，係咪？咁但係當佢做到呢樣之後，佢放嗰啲直線就好重要啦。佢放到個直線，當然我哋就直接有一個攻勢啦。但係放唔到俾人攞到嘅話咧，人哋一打反擊咧，我哋就少咗個中堅。咁所以呢一個咧係即係雙面人啊，又係一把刀兩面嘅，有辣有唔辣。咁呢一樣嘢咧，我相信慢慢，當我哋成隊波同阿 Euro 開始有呢個默契之後咧，將會咧喺未來嗰幾屆可能成為我哋一個殺著。但喺而家呢刻，再加上馬天尼斯又受傷，同埋阿老麥拍住佢都比較慢嘅情況之下咧，就成為一個好大嘅危機。因為大家唔好忘記，幫手保底嗰個係可能係卡斯美路加埋老麥兩個咧，都唔係話速度快嘅，咁所以咧。變咗阿約羅有少少進退失據咧，就係咁嘅情況。咁所以咧呢一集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其實我哋見到班奴，我哋成日鬧佢話佢甩波啊失波成，呢個係事實。但係同樣嘅事實都係，佢真係我哋成個進攻嘅核心，都唔係就係今屆啦，呢幾屆都係。但係你亦都見到，無論係阿摩連又好啦，卡叔又好啦，甚至乎之前坦克我都唔記得啦，太耐嘅事。起碼阿摩連同埋阿卡叔都係希望可以做到啲嘢，令到我哋呢個 single point of failure 咧係有機會係即係解除咗呢個風險。咁但係咧成功率暫時都係唔高，原因就係話第一某啲球員又未成熟，第二就係傷病困擾，尤其是孟治同埋呢個馬天尼斯。OK， 咁就最後咧亦都要再做第二感謝環節嘅，因為我哋好多嘅巴友咧都會留言噶嘛。咁咧就阿 Steven 第一個俾 like 啦，阿 Sick 同就亦都係 CLS 支持我哋，而 Vigo 咧就係第三個俾 like， 同埋咧佢話大巴曼聯繼續加油，我哋一定會啊，我真係一定會加油啦，所以我亦都不停諗緊我哋點樣可以做好啲我哋嘅 channel。咁啊，亦都曼聯我相信阿卡叔都會諗辦法嘅，希望佢哋做到。咁就阿 KNGHK 啦 Edmond 啦，同埋呢個阿 Vinton 咧都係講大巴加油啊，或者 CLS 支持我哋。咁啊看啦，就話咧揾新帥咧。係即係接任教頭，佢即係阿漢大家都知噶啦，佢一嚟咧就好多即係意見，佢好強硬嘅佢啲諗法，所以真係都你要欣賞佢嘅，佢真係好肯定嘅。咁另外 Donald Cat 就話啦 CSS 啦，支持大巴曼聯卡叔加油 ，Francis 都係。咁咧另外咧阿 Don 咧亦都係支持我哋啦。咁啊 Carwin 就咁講嘅，佢話大巴分析得非常好，中肯有 point， 我絕對認同、贊同同埋支持。咁阿漢就講一大堆嘢啦，睇下佢講乜先。佢話唔贊成卡叔坐正，陣容係球員咧要執嘅，唔同意揾冠軍名帥安塞洛提，唔啱。下季要徹底清洗改造陣容，唔係少改，的確係需要改造陣容嘅領隊、總教練或者領隊，唔可以用而家嘅球員做基礎，的確需要阿摩連或者坦克呢類型嘅教頭。真正改革係要徹底去改造球隊㗎，做一半嘅改革咧嘅改造咧，係好唔啱啊！問題係管理層咧敗筆之過。佢話多卡瑞克而家完全唔適合坐正帥位。嗱，阿漢咧佢嗰個理念係好強嘅，咁佢即係話要完全重新執個隊波咧，呢個意念亦都好強。但係咧一個好簡單嘅問題，阿漢就要解決咗先，就係話錢從何來啦？因為大家都知啦，即係講真，就算啊我哋有油王收購都好啦，就算啲錢咧都唔係話你泵落嚟就泵落嚟嘅。咁如果又要換一個好好重建嘅主帥，好似例如阿摩廉呢類或者坦克呢類嘅主帥。跟住佢一坐落嚟咧，又要係換晒成班人，唔可以用而家班球員做基礎，跟住仲可能咧要好似哥迪奧拿咁，唔啱又換，唔啱又換嘅話咧，真係最大嘅問題係咩咧？真係錢從何來咧？阿漢，請你即係諗諗呢個問題點解決先，跟住我哋就可以即係討論你嗰個諗法啦，因為你個諗法係好好嘅，不過問題就係搞唔掂啲錢嘅啫。咁另外亦都多謝啦 Vivian 嘅 CSS 支持啦，跟住咧 Jonah 就話又係起身開大巴 channel。一路擦洗面一路聽，之前仲話要去中東踢熱身賽 keep 下狀態，而家邊度都唔使去啦。希望咧就戰爭快啲完結，唔好犧牲咁多人啊！
Anyway 啦，完咗呢個感謝環節之後咧，亦都係呢一節咧就嚟到呢度。咁都係嗰句啦吓，喺今季嘅評估嚟講咧，入球能力已經唔錯。咁如果我哋能夠做到分散到嗰個製造入波嘅製造入波機會嗰個風險，加上前線嘅球員繼續保持甚至乎增加佢哋嘅入波能力咧，咁我哋嘅前景咧係相當樂觀嘅。咁但係咧揾一集我哋就要講下後防方面點搞啦。OK， 咁今次喺度感謝各位嘅支持，我亦都同大家講多次啦。諗緊一啲關於 channel 嘅又要轉型嘅情況嘅，咁即管睇下情況係點啦。今次嚟呢度有決定會同大家分享嘅，多謝各位嘅收聽，拜拜。